我哋一啲精神復原人士啦，或者更生人士啦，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佢哋咧都有好多嘅意願啦，或者其實好多嘅動力咧，希望可以即係改變自己啦，投入翻個社會啦。我哋個計劃咧，其實就希望咧，就係話，我哋成立一間公司，就喺個過程裏邊咧，聘用佢哋啦，亦都喺個過程裏邊咧，係為佢哋提供一啲培訓、一啲增值。咁當中咧，我哋又會留意到，其實咧喺社區上邊啦，都有好多嘅可能一啲老人家啦，或者一啲殘疾人士咧，佢哋喺個家居方面咧，一啲安全咧，暫時冇乜服務咧，係支援佢哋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將兩樣嘢想嘗試咧，去連結起嚟啦。我今年70歲，我呢度係獨居嘅。而家我雖然呢度係新嘅，但係遲下你都估唔到乜嘢會壞噶嘛。嗰日方生同我傾愛好洲城有啲咁嘅計劃嚟幫助啲老人家，咁我咪叫佢幫我安個手柄咯。我起碼去廁所啊，或者坐低啊，或者起身嗰陣時可以掹住有得借力啊嘛。咁啊，時間年紀大啦，驚分分鐘有咩冇得扶手咁啊，危險啲咯。係我咧就姓梁嘅，通常咧個個都叫我梁師傅噶啦。我咧就退咗休咧，唔知點解咧會想揾翻啲社企或者係福利處嗰啲做咧，咁啱咧明朗呢度咧俾我真係揾到，咁啊同埋咧仲話我以前啲工種係有關係嘅咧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回贈翻社會啦。之前我係住喺青山醫院嘅，我係有好幾年有呢個抗躁抑鬱病，嗰時都冇諗住做啲咩嘅，係啦，都係諗住喺宿舍嗰休息咯，可以幫到人又可以幫到自己。我發覺你哋咧做嘢嗰方面係冇問題嘅，只係咧同人相處係有少少問題嘅啫。呢個計劃咧最好嘅地方咧，我認為咧唔係佢哋學識做嘢嗰啲嘢，而係咩咧？係同人哋溝通啊，同埋佢哋慢慢咧開放咗自己嘅。如果我初入嚟咧，佢哋咧唔睬我㗎嚇，點知幾個月之後咧，佢哋自己嘅人咧係嚟揾我啊，傾下偈啊咁樣，我都好開心㗎。好多謝師傅教識我咁多嘢，好感激佢。咁我估對於即係社會人士嚟講，我哋即係俾佢哋有啲咩寄語咧？可能就係話要提供機會咯。即係我諗係一個平等嘅機會，可能無論係即係接納佢哋嘅工作啦，接納佢哋即係可以有平等去參與翻社會嘅機會啦。呢個係即係對佢哋嚟講係最重要、最實際嘅一點。